起伏啊，又勵志歌嘅，過山車啊，多謝。係咯，我哋今次係咯都有特登揀咗一啲歌係好想唱對方嘅歌嘅，係啦。咁呢首就係咪你嘅 top one 啊？係咪你嘅 top one？應該因為小孩聲應該係我聽得最多你嘅歌咯，即係可能 top three 裏面其中之一。係咪 top one 咧？唔知嘅。應該唔係。所以今次我哋都喺呢個合唱嘅環節就揀咗啲咁嘅歌啦，因為都即係係咯，可能呢一生人呢一次㗎咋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係咯，圓咗啲夢佢啦，咁樣係啦。咁接住落嚟咧，都係仲有一啲唱慢歌啦，但係今次犀利啦。我哋咧就想同大家近距離啲。都要圓下你哋夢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盡量近距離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就落去唱呢個。但係要守規矩啊！如果唔係聽日可能冇㗎。嗱，冷靜啲啊！冷靜啲啊！冷靜啲啊！如果聽日 cut 咗啦，跟住聽日 cut 咗冷咗。係啊，但係聽日 cut 咗又唔好怪我哋啊！